大家係咪覺得係時候做家事報告？點知我仲要走出嚟講道咁我哋講短啲啊嚇。我哋母親節咧講咗一個好嘅媽媽聖經冇講佢個名就叫佢做迦南婦人咁我哋今日咧父親節講一個壞嘅爸爸咁就有名㗎啦叫以撒。咁佢太太咧叫利百加兩個仔，大仔叫以掃，細仔咧叫雅各。以撒咧，佢作為一個嘅失敗嘅爸爸咧，佢有啲咩失敗咧嚇？第一個咧就係佢同兩個仔之間嘅關係咧係失敗嚇。點解咧？因為佢有一啲嘅偏心，佢偏心咧係因為佢出於佢自己嘅私慾佢咧就中意個大仔多啲嚇。點解中意大仔多啲咧？因為咧大仔咧經常咧係打獵俾啲野味佢食所以佢可以講咧，佢唔係真係愛以掃，唔係真係愛個大仔佢係愛以掃帶俾佢食嘅野味如果以掃唔俾佢野味嘅話如果係雅各佢個細仔俾野味佢咧，佢可能咧都會愛雅各多一啲嘅以撒作為一個嘅爸爸，佢嘅失敗係出於私慾嘅偏愛我哋自己做爸爸嘅咧都有咁樣嘅挑戰嘅我哋嘅仔女嘅裏頭咧，可能會有一個咧係俾我哋少一啲嘅麻煩嘅或者咧俾我哋咧多啲嘅好處嘅，多啲嘅樂趣嘅，叫我哋嘅生活咧係多啲輕鬆嘅，唔使我哋咁多擔心嘅，或者甚至乎俾我哋多啲嘅光榮嘅。於是乎咧，我哋就會偏愛某一個嘅細路呢一個嘅偏愛嘅背後咧，同樣咧係出於我哋嘅私慾。我哋喺度計算你帶俾我啲乜嘢，你可以帶俾我少一啲嘅麻煩，可以帶俾我多啲嘅樂趣。你帶俾我啲乜嘢？呢個就係以我哋自我中心嘅出發點嘅一種嘅偏愛我哋做爸爸媽媽嘅都會面對呢一種嘅挑戰我哋做爸爸嘅未必個個都中意食野味，但係對我哋嚟講咧，嗰個野味可能係其他嘢可能係咧我哋要睇波，邊個仔女咧唔阻住我睇波咧，我就中意邊個或者係釣魚，邊個咧唔阻住我釣魚咧，我就中意邊個或者係打機旅行咩都好或者就係單純嘅，我哋中意清靜。邊個唔出現喺我面前咧，我就中意邊個。我要清靜。我哋會計算邊個滿足得到我嘅需要，滿足到我嘅私慾，我就中意邊個多啲。所以好多時候我哋同以撒其實都係一樣嘅。我哋有一啲破裂嘅親子嘅關係係出於我哋嘅私慾。以撒利安嘅失敗咧，除咗係佢同個仔之間嘅關係咧，同埋佢個太太嘅關係都係一樣我哋見到佢同佢嘅太太咧喺一啲嘅重大嘅事情上面咧有好大嘅分歧，並且咧係冇溝通嘅。喺裏邊記載，以撒同大仔以掃講話：我而家就嚟死啦，你快啲去幫我打獵，攞啲野味嚟，我食咗我就祝福你。佢同個大仔以掃傾緊偈嘅時候咧，利百加即係佢嘅太太，佢聽見。隔牆有耳，跟住咧佢就轉個身咧，就同個細仔講：我哋都要做啲嘢啦，你都快啲咧攞兩隻羊咧，我幫你煮啲嘢食，你快啲去送去俾你爸爸，截咗個糊我又將佢攞埋啲衫整埋啲羊毛，整埋俾你咁樣我哋見到咧，利百加同埋以撒咧兩個夫妻之間咧係冇咗正常嘅溝通以撒咧自把自為，要做佢自己嘅嘢；利百加同樣咧自把自為，要做佢自己覺得啱嘅嘢。佢就咧聯絡咗佢個細仔進行一場嘅欺騙偷咗佢大仔嘅衫利百加咧仲要整埋啲羊肉幫佢個細仔咧披上啲羊皮因為咧佢個細仔冇毛嘅，大仔咧好多毛所以咧驚住個爸爸咧係發現到個真相。事實上點解做爸爸嘅同個大仔講嘢嘅時候咁啱嗰個阿媽喺隔離會聽到嘅咧？定係話其實利百加一路都喺度防備住、留意住自己嘅老公咧，先至有呢一次咁啱得咁巧嘅隔牆有耳咧。特別我哋睇翻最當初利百加同埋以撒兩個相遇嘅時候、結婚嘅時候，嗰時候講到以撒咧係出嚟田間默想嘅。佢曾經係一個會出去田間默想嘅人，但係而家咧可能係一個攤喺張凳嗰度等人哋送嘢食俾佢嘅一個嘅餵食嘅人。以撒曾經好愛利百加嘅，利百加對佢嚟講好重要嘅。67節話：自從以撒嘅媽媽去世之後，以撒一直都冇得到安慰，直到係娶咗利百加之後。
當初兩個人係一雙嘅佳偶，而家咧係變成一雙嘅怨偶嚇，互相猜忌、互相防備嘅啊，實在係好可惜。一個人要做好爸爸嘅角色咧，佢首先係要做好丈夫嘅角色。同樣一個人要做好媽媽嘅角色咧，佢首先係要做好太太嘅角色。我哋見到因為以撒同利百加嘅不和咧，一啲嘅問題咧喺佢哋中間得唔到處理咧，就蔓延到去佢哋嘅仔女嗰度。做老公嘅負能量應該係個老婆要負責消化去承接嘅。老婆嘅負能量係應該個老公去負責消化去承接嘅。如果老婆老公自己唔消化唔承接咧，就轉嫁咗俾佢哋嘅仔女。好多時候就變咗係咁樣嘅不和。我哋見到以撒除咗係喺同仔女之間、仔之間同埋太太之間係關係破裂咧，佢同神之間咧都係破裂嘅。一個嘅爸爸咧，佢要做好一個嘅爸爸咧，佢首先係要做好神嘅仔嘅，要做好神嘅兒子先可以做好爸爸嘅。點解話佢同神關係破裂咧？喺佢兩個仔出世之前咧，神係講咗一句説話嚇。我哋先嚟睇以撒，佢對個大仔對我哋話以掃即係個細仔雅各攞咗啲食物去扮得哥哥。跟住咧，佢個爸爸咧就祝福佢。佢爸爸係當咗佢係個大仔咁樣祝福嘅。喺呢句祝福裏面咧，有一句説話咧係有問題，就係呢句願你做你兄弟嘅主人。以撒本來係打算祝福個大仔，因為佢當咗前面嗰個係大仔啊嘛。佢諗住祝福個大仔做細仔嘅主人。咁呢一個嘅祝福咧係同神嘅心意相反，因為當佢哋出世嘅時候，神就已經講咗噶啦，將來大嘅要服侍細嘅嗰個。但係以撒咧，佢係同神咧係有一個直接相反嘅結局祝福啊！佢要個大嘅去做個細嘅主人，佢要個細嘅去服侍大嘅。當一個爸爸咧同神嘅關係咧係越對立嘅時候咧，佢好難做一個好爸爸嘅，因為一個爸爸佢點樣去學做爸爸咧？最直接嘅就係從佢自己嘅爸爸嗰度去學習，然後即係意思就係以撒就要去學佢爸爸亞伯拉罕係咪點樣去做爸爸？但係亞伯拉罕係唔完全嘅，所以我哋見到咧，以撒都學咗啲唔好嘅嘢。亞伯拉罕認妻作妹係咪啊？為咗自己嘅安全，以撒就同樣認妻作妹嚇。所以除咗係喺爸爸嗰度學之外咧，我哋做爸爸嘅係要喺我哋天父爸爸嗰度去學習嘅，因為天父係完全嘅啊。神係點樣對我哋嘅，我哋就點樣對我哋啲仔女。神對佢嘅仔女係有原則，亦都有恩典嘅。我哋對我哋嘅仔女咧，就應該係一樣係有原則有恩典啊！但係咧，以撒咧可以講係冇原則嘅。以撒或者講佢嘅原則就係佢自己，邊個俾我野味我就祝福邊個。佢嘅原則就係佢自己嘅私欲。所以當以撒同神嘅關係係咁有問題嘅時候咧，佢好難咧係成為一個又有原則又有恩典嘅爸爸，因為佢自己冇從神嗰度經歷乜嘢叫做公義同埋慈愛。所以以撒嘅失敗咧，係俾我哋做爸爸嘅一個嘅警醒嚇。我哋因為我哋嘅有限，因為我哋嘅有罪咧，我哋會輸出咗好多嘅負能量俾我哋嘅太太，俾我哋嘅仔女。所以咧，我哋需要咧嚟到去喺第二啲地方揾多一啲嘅正能量。因為只要我哋喺呢個世界仲有一日咧，我哋就逃脫唔得到有限同有罪嘅。我哋出於我哋嘅有限，就會做錯一啲事情。我哋出於我哋嘅有罪，我哋同樣會做錯一啲嘅事情，係避免唔得到嘅。只要我哋仲喺呢個世界一日，有限有罪呢兩樣嘢都仲會嚟揾到我哋。我哋仲會係因為呢兩樣嘢輸出好多負能量，所以我哋要開源節流，節省我哋輸出嘅負能量。但係我哋要揾一啲嘅正能量，從神而嚟嘅正能量。我哋話如果我哋做爸爸嘅喺天父嗰度去得到從天父而嚟嘅父親嘅能量、負能量，我哋就可以傳遞翻去俾我哋嘅妻兒。呢個係其中一個嘅正能量嘅開源嘅方法。另一個嘅開源嘅方法咧，就係咧，我哋請神咧係親自嘅介入，請神親自嘅去介入。我哋喺雅各嘅人生嘅裏頭咧，我哋見到神嘅介入咧係完全扭轉佢爸爸媽媽嘅負面嘅作用。雅各因為截污咗哥哥嘅祝福，
佢哥哥要殺佢，雅各就離家出走，然後好多年20幾年之後先至翻返嚟個故鄉。佢再次去到約旦河邊嘅時候，佢就咁樣去感嘆。佢話：從前我淨係攞住我手中嘅呢一隻杖過呢條約旦河，我一個人乜都冇去走難逃殺嘅，逃我哥哥嘅追殺。但係而家咧，我卻係擁有呢2隊嘅人馬。唔單止係佢有牛羊有妻兒，而喺佢離開爸爸媽媽20年嘅時間裏面呢，係神代替佢爸爸媽媽去管教雅各嘅。雅各個名嘅意思就係捉住。佢一出世就捉住佢哥哥嘅腳跟，然後用食物捉走咗佢哥哥嘅長子嘅名分，然後再用食物換埋佢哥哥嘅祝福。佢捉住各樣嘅事情，但係到佢後面呢，佢識得捉住神。佢話：神啊，你唔好走，你唔祝福我唔俾你走嚇。可以話咧，當雅各離開佢爸爸媽媽之後呢，係佢天上嘅爸爸一直陪喺佢嘅身邊，帶領佢、管教佢、供應佢。所以我哋做父母嘅係需要將我哋嘅兒女咧交託俾神，喺我哋嘅能力範圍之內帶佢哋去神嘅嗰度。然後咧喺我哋能力範圍以外，當我哋睇唔得到我哋嘅仔女，管唔得到佢嘅仔女嘅時候，我哋冇辦法將從神流通俾我哋嘅負能量，我哋流通俾佢嘅時候，我哋就等神自己親自去介入佢哋嘅生命，扭轉佢哋生命裏頭我哋做父母嘅對佢哋嘅副作用。另外一個嘅開源嘅辦法呢，就係咧通過教會嚇。我哋係一個嘅羊群，神係我哋嘅牧羊人。我哋做父母嘅係啲爸爸羊、媽媽羊啊，我哋照顧自己嘅羊仔羊女。但係喺同一個羊群生活嘅時候呢，其他嘅父母呢，佢哋都可以照顧我哋嘅仔女嘅嚇，都可以嚟到去幫助我哋嘅仔女嘅。我經常會諗到一個例子呢，就係一本書叫做《回來芭芭拉》嚇。芭芭拉嘅爸爸咧叫做 Jack Miller 嚇，佢係 Jenkintown 啊曾經一位嘅牧師嚇。Jenkintown 教會嚇，佢做牧師，佢用佢嘅方法去教養佢嘅仔女。但係佢嘅女芭芭拉到大學之後咧，係離開信仰，離家出走嚇，認識一班嘅損友，屋企都唔返嚇。咁佢做牧師嘅爸爸冇辦法啊，佢就同教會嘅弟兄姊妹啊為到芭芭拉咧嚟到去祈禱。咁後嚟有一次咧，佢個女係準備做一件嘅壞事啊，一件咧會讓到佢終身後悔嘅壞事嚇。佢知道唔啱嘅，佢知道會對自己嘅人生有好壞嘅影響，但係佢就係要去做。佢準備去做嘅時候咧，佢內心有一種好強烈嘅掙扎同埋攔阻啊。於是乎佢就突然轉身離開咗個現場。事後佢知道咧，喺嗰一刻就係因為咧教會嘅人咧係幫佢祈禱，讓到佢嘅內心覺得有一種睇唔見嘅牆咧係擋住咗佢。所以咧鼓勵弟兄姊妹咧，將你嘅兒女咧帶翻嚟教會嚇。佢唔願意嘅話咧，就將你嘅兒女咧帶到去弟兄姊妹嘅禱告嘅裏面，等到從神而嚟嘅負能量咧係藉着教會嘅弟兄姊妹咧係流通俾你嘅兒女嚇。咁所以我哋做父母嘅，我哋要開源節流。節流咧就係我哋節省我哋自己輸出嘅負能量。開源咧就係通過呢3個嘅方式咧，將從天父而嚟嘅負能量、正能量咧嚟到去傳遞俾我哋嘅妻兒啊，嚟到去扭轉我哋嘅負面作用。咁而呢一啲嘅負能量咧，天父嘅能量其實就係總結嚟講就係主耶穌。主耶穌話咧：你睇見到我咧，就係睇見父啊！所以咧，你唔可以話將父咧係顯俾你睇。主耶穌佢係負能量嘅直接嘅彰顯嚇。首先佢係嗰個天父派嚟嘅好哥哥。主耶穌佢真係嗰個大嘅服侍世嘅啊！神話雅各同以掃將來大嘅嗰個要服侍細嗰個嚇。以撒做爸爸嘅話唔得，我要個細嘅去服侍大嘅。但係呢一個大嘅哥哥服侍細嘅，就係喺主耶穌嗰度去最終嘅落實。
馬可福音10章45節，佢話：人子來不是要受人嘅服侍，而係咧要去服侍人，並且捨命作許多人嘅贖價。雅各佢係着住哥哥件衫去父親嗰度咧，係騙取祝福嘅。我哋同雅各一樣咧，都係着咗哥哥件衫啊！我哋恭喜今日洗禮嘅弟兄姊妹嚇，我哋受洗歸入基督嘅都係披戴基督。所以更加準確嚟講，我哋唔單止係着咗哥哥件衫，我哋係着住咗哥哥嚇，我哋係披戴基督。雅各佢係着住羊皮，我哋都係一班披住羊皮嘅罪人。雅各揀選咗一隻羊，攞羊肉嚟去做食物，俾雅各可以攞佢去扮啲野味，羊皮就披喺佢嘅身上，所以呢隻羊咧係物盡其用，羊肉、羊皮都俾佢利用晒。如果唔係有呢隻羊咧，雅各去到爸爸嗰度咧，佢話就係會點咧？佢得唔到祝福嘅，佢會得到從爸爸而嚟嘅咒詛。同樣，我哋係食咗主耶穌嘅血肉，我哋披住咗主耶穌嘅羊皮。如果唔係有呢一隻嘅替罪羔羊咧，我哋去到天父嘅面前咧，得到嘅係公義嘅審判，而唔係赦罪嘅恩典。天父係嗰個更加好嘅利百加，佢親自好似利百加嗰個媽媽咁樣落手落腳嘅，整埋啲羊肉，整埋啲羊皮，攞埋件衫就放喺佢個細仔雅各嘅嗰度。天父都係咁樣，我哋乜都冇做，係佢自己做晒全部嘅工作，但係唔係出於欺騙，唔係好似利百加咁樣，佢係出於真理。天父係更加好嘅以撒，佢唔係好似以撒咁樣，佢唔係愛個仔，佢係愛個仔嘅野味。天父佢唔係話愛我哋可以帶到啲乜嘢俾佢，天父亦都唔需要我哋去打獵去帶啲乜嘢嘢俾佢，佢就係愛我哋本人。佢唔係要好似以撒咁樣，神話呢個祝福係俾個細仔嘅，佢係要去奪咗個祝福俾個大仔，係因為佢偏心個大仔。天父唔係咁樣嚇，天父係派咗佢最愛嘅嗰個大仔嚟，將唔屬於我哋嘅祝福係藉着佢最愛嘅大仔嘅犧牲嚟到去賜俾我哋。所以點解我哋話主耶穌就係負能量嘅彰顯嚇？睇見佢就睇見我哋嘅天父。所以我哋要開源節流，我哋節流節省我哋自己嘅負面嘅能量嚇。我哋有破裂嘅父子關係，因為好多時候係出於我哋嘅私慾。我哋有破裂嘅夫婦關係，以至於咧我哋有好多嘅負能量咧，冇辦法喺夫妻之間去互相去排解，然後咧轉嫁咗俾我哋嘅仔女。我哋有破裂嘅人同神嘅關係，以至於我哋冇辦法從神嗰度領取嗰份嘅慈愛同埋恩典，我哋就冇辦法做一個有真理、有公義嘅、有愛嘅父親。所以求神幫助我哋做爸爸嘅，經歷天父嘅公義同慈愛，從而咧流通呢一份嘅負能量俾我哋嘅仔女。我哋亦都將我哋嘅仔女交託，等天父直接嘅嚟到帶領供應佢哋，喺我哋手同埋眼觸及範圍以外，天父直接嘅主動嘅去帶領下。就好似雅各，佢已經長大成人啦，已經係離家出走啦，神都可以做得到嘅。我哋嘅仔女長大成人啦，離家出走啦，離開我哋屋企啦，神都有佢嘅辦法。亦都求神透過教會嘅群體嚟到去供養帶領我哋嘅兒女。我哋嘅責任係將我哋兒女嘅需要帶俾教會嘅弟兄姊妹，喺禱告裏頭去紀念去交託。我哋都要記得耶穌基督佢就係負能量嘅彰顯。我哋一齊祈禱。天父上帝，我哋感恩你將你嘅最愛嘅兒子耶穌基督係差派嚟地上面受苦受死。佢係我哋嘅替罪羔羊。如果唔係有呢一隻嘅羔羊嘅話，我哋去到你嘅跟前，我哋站立不住。我哋感恩整個過程，我哋根本上乜嘢都冇做到。就係神你自己做所有嘅預備嘅工作，我哋淨係白白嘅攞住呢一份嘅生命嘅糧嚟到去你嘅跟前，蒙你嘅悅納，得你嘅祝福。願你亦都保守各位洗禮嘅弟兄姊妹喺佢哋嘅
信仰嘅道路上面，經常從你而嚟有夠用嘅恩典，有從你而嚟耶穌基督嗰份嘅愛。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